Hello， 咁而家已經到咗第二日啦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咗 Airbnb 啦，今日咁就提早咗 check in 嘅，咁要俾1萬won嘅。其實因為本身係3點先可以 check in 咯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頭先就瞓咗陣啦。咁而家其實已經係下晝嘅2點幾，而家出發去行一陣，然後咧就去接我哋嘅朋友。而家帶大家做咗個 room tour 先，咁我哋就出門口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就係我哋 book 咗嘅 Airbnb 啦，其實都好大，咁就有自己嘅廚房啦。咁樣，跟住個廁所其實好乾淨咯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廁所咧其實勁大勁乾淨啦，跟住同埋係有呢個 common area， 其實係 for 都係我哋用嘅，都唔係 common 嘅，全部都係我哋用嘅咁樣啦。跟住有間房啦，咁其實好大咯。呢3張床可以分開嘅，嗱，跟住 except 擺到2個篋，呢度應該可以再擺多個篋，擺到3個篋咯。跟住仲係有個女仔好方便用嘅鏡。咁大概我哋間房就差唔多啦，係啦，6萬就夾埋3200港紙嘅，咁我覺得都 OK 啊，係咪先？好啦，運動完畢，拜拜。咁我哋而家喺弘大2號出入嚟之後呢，就出發去梨大啦。2個站就到㗎啦，梨大好近，所以大家 plan 行程就將弘大、梨大 plan 埋同一入去就好啲咯。但係其實出面落雨咯，所以好狼狽，所以頭先就冇拍到嘢俾大家啦。我哋而家到梨大，而家咧上1號出口，然後食我朋友推薦嘅牛肉湯飯。係，佢話念念不忘呢間咯。我哋覺得雪濃湯其實唔好食咯。自從出名之後，所以就推薦大家食牛肉湯飯。就到啦！呢間俾大家影下行招紙先，就係咁樣嘅。我個 friend 咧推薦邊個？冇，次食開辣。佢就次次都係食開辣嘅呢隻咯，跟住我今次就嗌呢個啦，因為呢辣嗰個呢入邊就有粉絲嘅，所以我就唔會嗌啦。呢個係我嗰個嘅精選牛骨湯，再加餃子同牛肉。係超級好食咯！我同你講，係咁腍啦，唔會蝕牙啦，跟住勁香牛肉味咯，超級好食，超級好食。我個 friend 嘅嚟啦，仲粉緊，勁香咯！呢個係清湯嘅，其實頭先係配埋呢個餃子咯，佢係勁多葱咯，勁多食葱，啲牛肉係勁靚咯。好啦，我要食啦。我想講啦，佢望起身咧，其實係冇乜色嘅，但係咧佢係勁香牛肉味咯，係勁香咯，同埋佢唔係味精嘅味道咯。係超級好食咯，唔知形容，但係我覺得一定會好食。係麻就勁大粒咯，咁大粒啊！而家咧係食晒咯，小湯咁樣咯，但真係好好食啊！你哋一定要嚟呢一間咯，唔好再雪濃湯啦，一定要嚟呢一間。我哋食完啦，而家喺街，已經係
係秋季嘅衫啦，我覺得買翻香港都唔錯，10000蚊一件就折翻70蚊港紙度，同葵廣嗰啲地方差唔多，旺中係葵廣話分咗。頭先大家見到出面有幾大雨啊，而家係更加之大咯。咁我哋咧最後係放完咗行街啦，入咗附近一間 CU 度坐咯，係完全行唔到咯，濕晒咯隻腳。咁咧我哋而家喺一個叫Waffle Eats Up 嘅 cafe 入邊啦，咁咧其實係專賣 waffle 嘅，咁佢嘅 waffle 其實都幾平，2000蚊2塊，亦即係話14蚊有2塊咯。同埋網上面都幾多人話係 OK 啊，周圍 cafe 係頭先係競爭咯，跟住然後但係呢一間係要排隊嘅咯。呢間咧係有一啲專用課温書比較靜嘅地方咯。A quiet place 係啊，你真係話我唔適合去嘅地方，因為嗰邊我就費事影啦，因為嗰邊係温書嘅地方。其實我哋出翻嚟啦，頭先嗰間 cafe 咧冇乜點拍，因為咧我哋去咗個A quiet place， 咁呢個 waiter 就叫我哋靚仔我巴叫我哋唔好出聲，因為我哋唔想等位，等咗半個鐘啦。因為落大雨啲人都唔會想走咁樣咯，所以就我哋情願去嗰度。咁咧喺入邊咧，我係瞓死咗咯，因為我想等停雨，再加上等我哋嘅 friend 係瞓死咗，重新一次係打鼻鼾。我個 friend 係諗緊可唔可以叫醒我，又靜喎，又唔出得聲喎，因為識我嘅 friend 都知叫我唔好出聲，跟住叫我哋死。嗰間又舒服，係嗰間又靜，太靜啦，好舒服嘅其實。係啊，所以就其實好好食嘅啲 waffle， 我覺得幾好食咯，佢係好脆啦，跟住啲 cream 咧係自己打嗰啲嘢，真係唔係市面上買嘅咯，所以我幾推薦。咁但係其實有啲男人嘅韓仔入邊，咁之後 send 翻地址喺 info box 度。好啦，我哋一陣見，因為落雨啊，唔拍住，拜拜。我哋係 Live Friends 啊，嚟大嘅 Live Friends， 我哋排緊隊影呢個咯，但係冇人排隊咯，明洞嗰間係長期係有人排隊㗎。我哋等影相啦。我而家咧出發去明洞啦，我而家要去明洞唱展，之後就食晚飯。我今晚會食本粥，係咯，知本粥係咩咧？應該係啦，明洞見。我而家到咗明洞啦，會合咗個 friend 啦。我個 friend 喺邊啊？有 friend 後邊。我個 friend 喺後面。啊呢個，我哋而家要去明洞大使館同長線大使館，應該大家都知係匯率最低嘅。咪最好啊！最好，所以匯率最好嘅。睇下先，因為太多人啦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話轉彎有一間差唔多匯率嘅，呢一間對緊143，我哋再睇啊。對緊143咯，我哋再去睇下第二間先。如果唔係太多人就唔派呢間啦。跟住我哋有個韓國通嘅朋友，就話呢度有一間都好抵嘅，咁就係中華書局啦。呢度有，咁呢度都143咯，但係呢度唔使排隊咯。大家如果兩邊都冇人就可以對比下咯。有時呢邊好似話匯率盡好添。出俾錢都係。이거 하나. 매생이 하나. 네, 이거 하나. 어떻게 버섯죽? 네, 이거 하나. 특새우죽? 네. 오케이. 끝이에요.我哋嗌咗一個依個，因為我朋友都要，因為想食蠔，咁所以我哋就擺低。跟住然後我 friend 嗌咗呢一個咯，係特級嘅蠔粥，蘑菇蠔粥。跟住食佢。邊個？跟住我就嗌咗特級嘅鮮蝦粥咯，佢有得加芝士，但我唔加，因為好流，就係咁。好食嘅呢個係。頭先食完滿足出嚟啦，而家行緊明洞大街咯。落雨咧係冇辦法阻止我哋嘅購物慾咯，瘋狂購物中。咁我哋而家行街啦，專心。我哋咧而家係韓國時間1點鐘啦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出發去食宵夜。
我哋咧揾到間24小時牛腸店啦，因為咧我哋同啲 friend 咧就睇完華沙我獨自生活之後咧就好想食牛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間牛腸店見，拜拜。食完啦我想講佢好好食咯，但係佢開到3點啊，唔係24小時啊。佢係個牛，我覺得個大腸好好食咯。佢好肥好肥，出好多牛，但係好香咯，所以我覺得呢間幾好食咯。唉，我而家要收水，send 埋條片，上傳埋條片，我要瞓覺啦，好眼瞓，講得係咁，拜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歡迎大家留言、撳個 like，然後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